今日咧經過荃灣啦，咁諗起呢一個文豐粉麵行啊，咁佢有好多黃牌嘅，同埋咧你見咧好多人排緊隊。而咧左邊咧就係韭菜餅啦，咁今日咧點解咧係冇整定係賣晒咧？定喺裏邊賣咧唔知，但係呢邊咧係排緊隊嘅。咁睇呢邊賣咩咯喎？呢邊賣黐飯18蚊一個。應該係糯米糍嘅呢度。我想問咧，餃子係咪呢邊排隊啊？係。餃子喺裏邊排隊排去裏邊，因為以前咧就喺呢一度出邊整餃子嘅，可能而家唔知啊，俾人警告話要喺裏邊。24蚊啦，炒位。嗰幾個5個60蚊啦。然後呢邊咧就排隊買呢個嘅糯米糍嘅，好犀利啊！開心果糯米糍、豆沙糯米糍、腰果糯米糍，你就30蚊。犀利啊！要8個，我零零丁丁愛多一個俾我包住咧，愛係開心果嘅。總共係收9個錢啊！